大家好，我係劉應基博士，係大學堂嘅第8任社監。能夠成為大學堂嘅社監呢，係一個緣分嚟嘅。見到大學堂呢個咁地靈人傑嘅呢個地方，除咗係好古色古香嘅建築之外呢，俾我有一份好親切嘅感覺。大學堂嘅堂友或者我哋叫 U 科仔呢，佢哋其實每一個呢都有自己好獨特嘅一啲理念嘅。佢哋咧好清晰咧，就想知道咧，其實點樣可以建立一個好理想嘅大學堂或者社堂嘅環境，嚟去俾佢哋自己發揮佢哋自己每一個獨特嘅專長。而大學堂咧，正正咧就係一個咁嘅環境咧，可以俾到佢哋咧嚟去有一個好自由，一個冇乜好多拘束嘅一個環境，俾佢哋去發展佢哋自己嘅一啲抱負或者一啲理想。雖然每個 U 科仔都唔同啊，但係佢哋都好知道、好了解咧，大學堂呢個咁自由嘅環境咧，真真正正可以營造到一個咁嘅氣氛或者環境，俾佢哋能夠發掘佢哋自己嘅專長嚟去蛻變、去成長。而呢個咁嘅理念咧，同我原先係成為大學堂社監咧，係非常之吻合嘅。喺呢60年裏邊咧，大學堂咧真真正正咧，就承傳咗每一代嘅精神價值。到今時今日咧，大學堂咧可以見到咧，我哋有4樣嘅核心嘅價值。呢4樣核心嘅價值咧，就係博盡啦、團結、兄弟情、承擔付出。U 科仔咧係一群咧真係好有自己理想、好團結，而佢哋亦都可以好有原則咁去捍衛自己嘅一啲價值觀啦、理想嘅一班後生仔嚟嘅。喺大學堂裏邊咧，可以任意交流佢哋嘅意見啦，捍衛自己嘅一啲理念。呢啲咧正正咧就係大學堂可以成為一個自由、獨立、交流意見嘅一個好好嘅平台。每一次呢啲咁嘅艱難或者挑戰咧，都係一個俾佢哋一個好好磨練嘅一個機會，以至到咧，我好相信下一次有更加艱難嘅挑戰咧，佢哋都能夠大家團結喺一齊捱過呢啲咁嘅挑戰嘅。呢班 U 科仔開心嗰陣時，佢哋可以走埋一齊；唔開心嗰陣時，佢哋亦都可以走埋一齊。即使佢哋有挫敗、有拗撬嗰陣時咧，佢哋亦都可以團結埋一齊，無損佢哋嘅兄弟情嘅。今日嘅你咧，如果你有咁嘅意向嚟去挑戰自己，能夠咧希望得到一班好好嘅兄弟，我劉應基博士 U 科嘅 Warden 誠意邀請你加入我哋，成為我哋嘅一份子。